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蒸龍蝦，唔理新鮮定雪藏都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暖意廚房大叔。首先同你講聲唔好意思，因為電腦壞咗，好幾條片都唔見咗，所以呢就遲咗上片。原本呢就唔係諗住整呢個新嘅主題嘅，但係冇辦法啦。今次呢個新嘅節目呢，就係盡量我會教你一啲好簡單嘅方法，你又可以煮到啲譬如雪藏或者新鮮煮出嚟都係咁好食嘅，唔會有雪味嘅。第一次就同你先講蒸龍蝦。好多時如果你買雪藏龍蝦呢，你翻嚟洗完成，你煮呢，佢都會有啲雪味。咁通常就唐人係最興啦，薑葱蒜蓉。咁但係，喂大佬，咁啲蒜同薑咁梗係冚咗嗰個雪味，但係冚埋龍蝦嘅味添呢。咁有冇計啊？我喺美國呢，我哋呢就中意用呢一種方法嘅，加呢樣嘢落去蒸呢，包你個龍蝦冇雪味，好似新鮮嘅咁好食。首先就梗係要洗咗個龍蝦先，唔理新鮮雪藏，你用咗雪之後，你點都要洗一洗佢，洗乾淨啦。跟住呢就攞去蒸，加咩呢？啤酒，冇錯。你用邊一隻啤酒？有兩隻啤酒唔用得嘅，淡啤酒你有個 light 字嘅唔用得，黑啤酒唔用得，因為蒸出嚟呢啲肉會苦嘅。除此之外呢，唔理你用青島啊、日本啤酒啊，或者用美國啤酒，用邊一度嘅啤酒呢都冇問題。係蒸出嚟呢個香味會有唔同，所以你次次用唔同啤酒整呢，你蒸出嚟個香味呢會唔同，但係食落去呢係唔會有嗰陣啤酒味。你唔好話小朋友唔食得乜嘢，冇嘢嘅，因為你唔係直接掂到佢，你攞佢嚟蒸。你一用啤酒去蒸龍蝦呢，佢就會解咗嗰陣雪味，食落去呢，新鮮同埋雪藏嘅呢都好好食嘅。使唔使雪啊？咩嘅？啤酒冇所謂嘅，知唔知你買翻嚟我呢個盤呢就蒸5隻龍蝦，咁其實2罐就夠啦。咁蒸幾耐？我有個表，你因應個龍蝦每一隻唔同重量呢，就蒸嘅時間就唔同嘅，咁你就要自己睇清楚啦。冚蓋去蒸，跟住呢，你就開中火去煮。你一見到呢中大火，佢嗰個蒸汽嗰個啤酒一滾呢，你由嗰陣時開始計時。嗰5分鐘唔係話你擺落去着火嗰下，係個出煙個啤酒滾嗰陣時開始計。點解要之前擺落去呢？就係要嗰個啤酒一路滾嗰陣揮發出嚟，佢嗰陣咁嘅香味入咗落去嗰個龍蝦度，咁就會食上嚟呢冇雪味，亦唔會話食落去會有酒味咩？唔會嘅，因為佢只不過你用佢嚟蒸啫。咁呢啲肉呢又會 Q 嘅。最後呢，你淋啲檸檬汁喺面就食得噶啦。你話龍蝦點樣去開佢呢？反轉喺後面你嚟剝，就好似剝蝦咁，你嚟後面拍呢，佢就會比較容易嘅。蒸熟咗之後，咁唔使你想整靚佢嘅，咁你咪喺前面嗰個中間剪開，就反嗰個肉出嚟都得。蒸龍蝦梗係配牛扒啦。如果你係想睇我點樣教你整個又容易又簡單去煎個牛扒，留言話俾我聽，同埋撳個讚，同埋訂閱我頻道。咁我呢知道你哋中意呢，我就會再拍一條片。話俾我聽，你哋如果平時龍蝦如果係咁樣蒸嘅，
除咗牛扒，你哋會中意配啲乜嘢菜？或者你用蒜蓉薑葱蒸之外，你哋平時又會用其他咩方法去蒸龍蝦？嗱，點解我會教呢一樣呢？唔係話喂龍蝦啲貴嘢啦，好多時你去超市呢，喺香港我都知道佢係，我成日都返香港嘅，係真係呢2年冇辦法嗱，但係平時我都會返去街市度呢，會有陣時呢會有減價，或者有啲雪藏嗰啲龍蝦呢，龍蝦尾呢減價嘅，價錢唔係貴㗎。但係如果你話攞去蒸，你又驚佢有雪味嗱，試下用我呢個方法，溶雪之後，跟住落2罐啤酒，就咁擺落去蒸，跟住剝起嚟食，啖啖肉，正啊！唔使話一定要買成隻嗱。如果你話買成隻新鮮，或者買新鮮嘅，用呢個蒸呢，你攞佢香味之餘呢，亦都好食嘅。喺外國人用蒸龍蝦呢，用呢一個方法呢，蒸出嚟呢，嗰啲肉呢又比較彈口同埋香。你話喂會唔會有啲啤酒個香味唔夾嗱？暫時嚟講呢，我就用咗8-9款啤酒啦，就從未試過話會有啲啤酒個味冇嗱。除咗黑啤同埋嗰啲咩淡啤酒，即係你減乜減物嗰啲呢，佢哋嗰啲改咗成分呢就冇辦法。但係如果你話正常啤酒嘅咩喜力啊、咩青島啊諸如此類嘅啤酒呢，總之你係普通成分嘅，即係普通一罐啤酒，就算話香港自己人整嘅啤酒都冇問題。你攞嗰啲普通啤酒擺落去蒸呢，就會有一種味呢，一個味呢係視乎佢用邊一度嘅產嘅材料啊，會有個唔多，佢發酵咗幾耐去整個啤酒，都會影響咗個龍蝦個香味。記住係香味，食落去係唔會有個啤酒味嘅，所以你唔使驚。哇！我唔知呢隻啤酒好唔好，唔使驚嚇，淨係個香味啫。嗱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整到，你都整到。嗱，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呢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嗱，嚟緊我仲有其他影片，嗱，我喺資訊欄度話咗我嚟緊接住會有煮咩甜品啊，有咩其他菜跟住落去，希望你哋會中意啦。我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哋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